今次我哋要試下畫蝴蝶喎，咁彩虹書法嘅蝴蝶又係點做嘅呢？彩虹書法嘅蝴蝶，當佢係口字、日字或者係一點，口字都可以。做法對啱顏色，噴咗水、毛筆同埋顏色，噴咗水之後，充分攞顏色，唔好調轉，顏色順住。我哋試下畫一個大蝴蝶。只係顯示到一部分嘅啫。下邊少少就夠㗎喇。而家可以稍稍等乾，我哋嘅身體可以加唔同嘅顏色啦。身體嘅畫返啲紋落去啦，兩條觸鬚，腳仔，OK，蝴蝶就咁樣完成㗎喇。